Hello，我係李泳兒中中，咁好多人都話你大肚喎，梗係你 BB 旺嚟啦。但其實而家教大家5個方法，就算你有冇 BB 都可以旺嘅。第一日，就係你一起身嗰一刻，你頭10秒就話俾自己，話俾呢個宇宙，今日係充滿驚喜同埋祝福嘅一日。咁呢個係俾你個潛意識嘅一個指示啦，令到你個大腦咧會即刻掃描今日嘅驚喜同埋祝福。第二樣，好好咁打扮自己，所以人靠衣裝真係唔係講笑嘅。無論係其他人定係自己，你見到一樣靚嘅嘢，你都俾佢吸引住，會吸引更加多嘅正能量去到你身邊嘅。第三，諗好嘢同講好説話。如果你成日諗埋啲衰嘢，你就會吸引啲衰嘅嘢翻嚟。如果你哋所有嘢你都係向好嗰方面諗，無論係你自己或者你身邊嘅人，都會覺得哇，你個能量好高啊，好想靠近你啊。我見到我一個人成日都好愁啊，你都未必想靠近佢嘛。所以你可以每日同自己講，我條命就係好好，我好幸運，好幸福，我要乜有乜，呢個都係一個吸引力法則嚟㗎。當你自己係一個高能量嘅人，你自然就會吸引一啲高能量嘅人去到你身邊。第四，多啲出去同人社交，見下呢個世界，識多啲唔同嘅人。你見成日出去做運動啊，或者去旅行嘅人啦，你有幾可會見到佢哋係負能量，仲可以擴闊你個眼界啊！你會知道哦，原來呢個世界係好大嘅。反而成日韞住喺屋企啊，佢好多都係好內耗啊。咁所以你可以拒絕內耗。第五，遠離負能量嘅人啊！如果你身邊有人成日都喊啊，成日都發脾氣啊，或者成日都怨天尤人，接近佢太多，因為佢都會影響你嘅磁場，令到你自己本身高能量都慢慢吸晒你啲能量，變咗一個低能量嘅人。盡量做一個積極向上嘅人，然之後 keep 住開心正能量，咁樣咧自然就會旺旺旺啦！咁我幫到大家啦，加油！